好啦，如果有留意咧 Sony 最近嘅一啲影音消息啦，都應該知道咧佢將會咧 announce 一個全新嘅 Home Theater System 啊，就叫做 HDA9啊，會用4隻喇叭咧已經可以模擬到咧12個佢哋叫做 Phantom 嘅喇叭咧，咁樣去模擬翻嗰個3D 嘅 surround 效果嘅。咁呢個 3D surround 效果咧就支援到 Dolby Atmos 啊、DTX 啊都可以喺度玩到。好啦，咁呢套 A9啦個感覺咧就有啲似咧4隻 HomePod 咁嘅喇叭咧組成嘅一個組合嚟。咁呢4隻喇叭咧佢冇乜即係擺放嘅要求啊，同埋咧每個喇叭咧都會有2個 microphone 咧去做翻個收音。咁喺做校正嘅時候咧，呢啲 microphone 咧就會喺唔同嘅喇叭咧會互相去 detect 翻，咁然後咧去呈現翻嗰個12個 Phantom 喇叭嘅 3D 音效果嘅。好啦，咁除咗咧 A9呢一套咁劃時代嘅 Home Theater 系統之外啦，咁其實咧今次 Sony 咧仲有發布2套3巴系統嘅，就包括咗咧 A7000呢一套咧全新嘅 7.1.2 嘅旗艦級嘅3巴系統啦，同埋咧 S40R 呢一套咧比較入門級，但係咧都已經加入咗無線後置喇叭嘅入門級3巴。咁有興趣嘅朋友咧就之後可以留意下有冇機會去Sony Store 啊，咁去親身體驗下個效果啦。